驚啊！打開先，慢慢拎起，打開高啲，拎高啲啊就會飛遠啲噶啦。底高啲，對上個天度，係啊。對上個天度，高啲啊！揀選咧一款咧不乾同埋最多3種不頭嘅素材，去探索 DIY 嘅樂趣。第二，運用自己製造嘅畫筆，畫出千變萬化嘅墨線條。咁咧把製作完成帶翻屋企，延續你哋嘅親子創意嘅體驗。Very good。沒問題。OK，好，呢度全部嘢，所有嘢，聽住先，一陣間可以摸噶啦，會攞嚟做支筆嗰個筆頭嘅，攞嚟畫，我哋會即刻畫畫嘅。咁乜嘢都有㗎呢度。係3個。咁呢個同呢個同呢個。呢個係啲揀咗3個材料係嘛？係啊。跟住呢個係筆幹係嘛？我睇下啲材料。係咁嘅。你有羽毛、有花同埋有咩？嗰粒咩㗎？芝士啊？唔係啊。牛油？唔係。鞋名啊？海綿寶寶啊？係啊。OK， 好啦，我哋等待老師講。OK。你可唔可以介紹下你啲筆係咩筆嚟㗎？唔係墨嚟㗎，水嚟㗎，因為呢個唔係墨水啊。呢張紙寫出嚟就會變咯。小心點啊！俾我試下。你慢慢細細嚟啊！你如果大，你睇下羽毛爛啊，羽毛爛啊。你整第二個 style 啦。唔係啊，咁樣。不過係爛咗啲係嘛，大咗陣。寫落我自己得。睇下先。不過唔緊要啦，呢啲係屬於你嘅筆嚟嘅。你而家想點啊？我哋整支筆啊。幾好幾好。